其實一早已經立定心腸，想讀完書就回來香港住了，這樣盡量忍笑啦。當全世界都說來生不做香港人，他竟然說做回一個真正的香港人。英倫港仔唱純香港，大步唱到九龍城。我出世到而家都係住喺大埔，香港嘅回憶都係最主要喺大埔。中一之後去咗英國讀書 ，Kevin 喺外隊曼聯奧鐵足球場打過工，但原來最掛住嘅係細個成日諗嘅廣福啊！作曲嗰陣時其實大概一二月到啦，咁嗰陣時呢套紅 Van 嗰套電影就即將會上畫咁樣，咁啊我又想不如作一首歌講關於自己長大嘅地方。從自制 MV 去到邊影到邊 ，hit rate 唔錯噶，仲打入電台英文歌年度推介榜添。Kevin 仲唱過《九龍城》。老懶。用英文歌詞記錄香港，地道得嚟夾雜英倫氣息。佢話下一站想寫灣仔啊！即係有啲 friend 會笑我，或者話 send 個 message 話：喂，點啊？你幾時寫曬十八區啊？大學讀 art history， 偏偏踏上咗音樂呢一條路，因為一個旅程令佢睇到人生嘅無限可能。同一個朋友就在英國坐順風車坐了去非洲的北部，咁樣咁就用了大概一個禮拜的時間，令我大膽了很多，同埋好多嘢都唔會再驚，唔會再怕去嘗試咯。就自儲咗幾年錢，半年前辭職，全職投入創作。如果你唔試，就已經決定了佢得唔得之後咧，咁我覺得會有可能會有少少後悔咯，個人。亦都想俾香港人知，網上唔係淨係得惡搞搞笑片先至受歡迎，仲有好多路可以行㗎。